睇 YouTube。大 J 唔在我師傅。君の声がまだ響く心の奧深く深く。各位早晨，Day 2啦喎。早晨，Day 2我哋原定計劃8點半有、9點半有、10點半有，而家係目前諗住11點半出門口嘅。係嗰個乜鬼唯一嘅石堡定係嗰個好多石頭嗰個？好多石頭嗰個，我哋而家去緊金龜人城嘅遺跡，即係遺跡咯，就係。唔怪得知啲人話沖繩揸車好，睇下幾靚，就係望住啲風景揸車啦。前架車係咩事啊？嗰架係安全距離係專登咁樣嘅。Safety car，safety car。 Safety car，safety car。睇下先呢架啊嘛，safety car。亂拍我要係嘛？係啊係啊。季節が変わり花が咲いても君の記憶は枯れないまま。好香喎！我食嘢。北京賓館到咗啦，不過就好大，懷疑我哋要再我哋睇個地圖，睇個地圖先啊！入呢座城咧要1000 yen，佢入邊咧好似都幾大，呢個咧。就係咁樣。為咗唔會肚餓咧，我覺得係要食咗啲嘢先咯。如果入去就行到聽日係咯。有備而嚟。你帶咗咩啊？蛋糕。我都有備。嗯。我哋由邊度開始攻打好啊？咁多位。呢個 Star War 嚟，呢度，我哋而家呢個 Star War 嚟喎。嗰個 P 上嘅咧，但係其實我哋攻大做咩？座城入邊得嗰間屋仔，乜都冇。就係俾人佔領。我哋佔咗喺呢度咯。咁呢間屋佢守備好森嚴喎，你睇下佢起座城嚟保護一間屋仔。就係咁犀利咯。呢度就係我主角。呢個就係金龜人城嘅遺跡個地圖，唔係遺跡。誒，真係有備而嚟嘅喎。戰略嚟呢啲。帶大家去呢個金龜人城，呢度好好睇，所以佢係有好成績。嗱，我俾2分解決啊。我話呢度係好成績。你表演 platform，你可以喺上面。唔係未到主角，主角喺上面。我哋去揾主角。我係你咯，你喺呢個位。呢啲配角嚟嘅就我哋去揾主角啦。即係如果你諗一隊軍隊攻入去，咪要排隊入？係啊，入得好慢。策略嚟嘅。咁佢啲士兵出嚟都要排隊出喎。係啊，策略嚟嘅。好嘅。誒，哇！亂拋垃圾。OK。影衰香港人。講翻普通話先，我們國啊那邊啊，我們國家那邊啊，比這裡先進多了。我們到處都是廁所。喘晒氣喎老友。喂，呢啲係冇喘啊你哋。我冇喘氣啊。哇！嗱呢個咧就王羲之嘅親戚嚟。咁啊，相傳咧，佢同佢嘅好朋友啊顏真卿咧，咁啊有一日喺度講書法喎。咁啊，王羲之咧就攞支筆咧，咁啊喺嚿木嗰度咧就禮手喺度寫啲嘢啊嘛。咁咧點知咧嗰啲嘅即係嗰個書法嗰個力度咧，係透出啲字咧，直接喺嚿石上邊咧顯印咗出嚟。
咁所以呢一個典故叫入石三分，嗯，呢個寫典故嚟。係咩？係啊，誒話說個典故就係要睇太靚女。係完咗。有一個叫做智慶真嘅村莊，OK，有一個女仔叫做月津喎，月津啊，OK，即係兩個樽。其美貌。第二個津，第二個津。即係靚女。呢一首詩歌將佢比喻為不合時節嘅金骨結實，歌頌孩子們嬉戲玩耍一片祥和嘅景象。點樣睇啊？中文人咩點樣睇啊？佢寫日文嘅喎，點睇明佢？做個人睇都好。哇，好正啊！呢度見到沖繩嗰兩層嘅海啊，兩層嘅海，兩層海。進むたび時間だけが私を置いてゆくさよならの痛みどうして消えない何度も繰り返す佢入咗一個打機嘅場地咁樣，即係打機嘅翻 GTA 跑，打機嘅地圖。但係呢個唔襯 GTA 嘅跑喎，呢個位係 Minecraft 咯，呢度似。要打啲石啦。你試下，喂打石。嚇行住打咁樣問好，打同一嚿噶嘛。跟住佢行入去打你，你未俾人打到就跳嘅。錯啊！演技啲太差。咩啊？刮你頭。君の子みたい街の明かりが君の目みたい全て咁樣就征服咗呢座城，我哋有咩感想啊？大家咁就係好肚下次大家聽唔講。想食飯。隻腳好痛。講可能你唔知喎，因為古時候啲人咧就係攞嚟落嘅，咁啊落樓梯啦叫做。所以我哋而家成日講落樓梯，其實係有個典故嘅。OK，咁我哋落到呢條樓梯咧，咁嚇見到個票站。古時候啲人咧，如果要入呢座城嘅，就喺度買飛。呢度唔買飛㗎，佢話唔好意思，整到票務中心。係，sorry。喺呢度 check in。好，我哋已經攻略完呢個城市咧，有咩感受啊感受就係有啲肚餓。 ？OK，好，我哋下一站最緊要係咩啊？食飽啊！最緊所以我哋而家係贏啊下一步係嗰度補速，就係咩？梗係啦，飽做啲咩？打仗唔贏咗俾你打。贏食飽同贏咩？咗啲兵都係死㗎啦，咁梗係食飽先㗎啦。哇！你呢個係你可以不好嘅打戰而仗，勝噶嘛？真係。上兵伐謀啊！你有冇聽過？下兵伐武啊！好，我哋而家咧就去食蝦飯啦。下一步，我都我哋呢養飽我哋嘅士我哋兵。去呢個哈飯大學。 OK，月の光が踊る夜影の中で揺れる花静けさが心を包み秘密が風に消えてゆく星がささやく夢の話夜空がキャンバス終於嚟到蝦飯。牛肉嗎？要加牛肉嗎，哥哥？有咩推介？呢個 spice 嗱，根據馬介休講咧，好似話咧，牛都係一定要食嘅。你怎麼跟我一樣？我很想說隨便買。呢個係炸蝦啊！呢個係咧冇 rice on top original，即係一樣，佢冇飯版咯。一瞬の輝きだけでも心に永遠を刻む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こちらスパイシービーフでございます。道なき道を進む足音柔らかな風が導く開飯。迷いながらも強くなる心の中の小さな好正㗎呢個，佢菜香味道，仲有牛，真係
唔怪之佢加飯啦。交わる場所そこで見つけた君の光我哋而家已經完成咗呢個估你唔到嘅行程啦，食咗好味嘅蝦飯，如何？大家覺得？非常之好但係食，如果飯可以多多一球，因為真係啲食。啊，即係真係，我意思係唔係佢價錢，係佢地方可以多一球。下個目的地水族館，水族館，水族館，拜。Let's go, let's go。生啲仔錢先哇，好清喎！哇，好似食緊水。黑椒椒剪嘅嘛。呢條好核突啊！好誇張，點睇啊？有冇諗法？好肚餓。又好肚餓，你咧？就係阿凡達裏面嗰啲做得唔錯，幾陣其實原來冇咁假。等多陣啊。買唔買？買啦。你覺得要買手信嘅？醉香園啊？介紹下。有咩㗎？我買咗，唔知買乜？我買咗一盒餅同埋一個筷子托咯。筷子托餅同埋一把間尺。好，下一步扭蛋。呢隻一定要呢隻。然後我最唔想係咩咧？千祈唔好抽到呢隻，千祈唔好係呢隻。 OK，嚟了啊！ OK，嚟啦，7號交俾你啦。你扭啦。我扭啊，都得嘅。好驚喎！我覺得自己運氣麻麻地。喂，哇！呢個唔好嘅徵兆嚟。好嘅咩？好啊，輕輕鬆鬆。邊隻啊？海龜，騎住隻海龜喎。係最靚嗰隻。起碼唔係你最唔呢隻係最靚咯，呢隻係最靚咯。啊！佢最唔想要呢隻喎。我最唔想呢隻，最想要呢隻。係啊。海龜。水族館已經俾我哋睇完啦，佢拎唔到你大家知。下一步就係行 Eon， 行 Eon 張天課嚟啦，之後食燒肉。係咪 Santas 啊？嗰次係。係啊。佢咁多女真係唔知邊個打邊個。哦。